曼谷都仲係會有升值潛力，同埋一個租金回報非常穩定嘅地方俾你哋嘅。喺香港作為一個比較嘅話咧，其實我會覺得一個都幾似太古城嘅地方。咁所以喺高鐵嘅效應底下咧，其實係一個非常之有升值潛力嘅地區。如果你問我曼谷邊啲地方仲升緊咧，我而家其實都唔會再同你講 Sukhumvit 或者 Satong 呢啲大家都知道嘅地方㗎啦，因為咧其實呢幾個地方咧一早就已經升完，雖然佢有好好嘅租金回報啦，但係如果你話想博佢嘅升值潛力嘅話咧，其實就會有其他嘅地方嘅。咁今日我就會介紹3個地方俾你哋，咁呢幾個地方咧就係我哋認為現時曼谷都仲係會有升值潛力同埋一個租金回報非常穩定嘅地方俾你哋嘅。你問當地人咧，佢都唔會即刻答到呢3個地方係而家曼谷最有升值潛力嘅地方嚟嘅。咁你過可能4至5年之後咧，就會明點解我會咁樣同大家介紹呢幾個地方。想了解海外物業，我係石城嘅 Jaden，陪我一齊放眼世界。咁第一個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喺曼谷北部嘅立考啊。咁其實香港人或者其他可能台灣嘅客人都唔會對立考呢個地方陌生㗎啦，因為呢幾年咧都好多人開始喺呢個立考度入市。喺香港作為一個比較嘅話咧，其實我會覺得立考係一個都幾似太古城嘅地方。第一個就係佢交通便利嘅程度啊。咁現時咧已經有 MRT 嘅藍線，同埋呢個 BTS 嘅黃線咧係會經過立考呢一個地區嘅。再加上未來嘅橙色線咧，其實咧就會形成立考係一個3線聚會，非常之方便嘅交通樞紐啦。去主要嘅金融區 Satong、Rama9 同埋咧 Sukhumvit 都係非常之方便嘅。雙線聚會喺曼谷已經非常之難得㗎啦。喺市中心可能得幾個站咧，其實用雙線嘅 BTS 同埋 MRT 聚會嘅啫。如果我哋而家講到立考係有呢個3線聚會嘅話咧，會係一個非常之強嘅通勤住宅地點嚟嘅。除咗交通便利之外啦，就係立考係一個非常之住宅嘅地區啦，亦都係好多本地人真係去居住嘅地區，而唔係一個單嘅曼谷遊客區。租賃嘅需求咧係唔會因為遊客或者係一啲外籍人士離開而改變嘅。咁你買嗰度嘅物業，睇
都係非常之好啦 ，gym room 啊、泳池啊、co-working space 啊呢啲全部都有齊㗎啦，咁就非常之適合外籍人士同埋一啲我哋所講嘅 digital nomad 佢哋係居住嘅一個地區。所以咧住喺 en route 嘅人咧，佢哋咧就唔係要最豪華、最 grand 嘅住宅，佢哋要咧係呢個方便嘅生活，同埋佢哋自己自成一角嘅圈子，長年都係租盤同埋買樓搜尋到最高嘅地方之一。而喺最著名嘅可能 T77呢一個嘅社區入邊咧，佢哋嘅空置率長年都係0%咁細。所以如果你話投資 en route，一定可以俾到你一個非常之好嘅 capital growth 嘅 potential 啦，亦都可以俾到你非常穩定5厘至到6厘嘅租金回報。咁第三個想同大家分享嘅地方咧，就可能會深少少啦，就係呢個靠盤客房站。咁現時咧，佢就已經有呢個交通紅利啦，就係佢係呢個 MRT 嘅藍色線同埋紫色線相交點裏面啦，最重要會令到佢有升值空間嘅就係佢係一站之隔，就係未來高鐵訂書總站嘅呢一個嘅社區嚟嘅。所以喺高鐵嘅效應底下咧，其實靠盤咧係一個非常之有升值潛力嘅地區。現時咧呢度周邊就都係舊社區為主啦，但係佢啲新樓都已經慢慢咁樣落成㗎啦。入場咧亦都較為寬鬆嘅，大概60-70萬港幣，其實都係入場買到一個非常之靚仔嘅一房單位㗎啦。高鐵站落成之後咧，咁個樓價亦都會係持續上漲嘅。所以如果你係睇好呢個高鐵效應，想有呢個非常之好嘅 capital growth 嘅話咧，我都會建議你哋可以考慮下，同埋好多人認識嘅靠盤地區，可能要擺大概5年至到10年先可以真係享受到呢個高鐵效應嘅回報。咁但係佢嘅回報咧，可能會比你想象之中更加高。好，咁啱啱介紹完3個新興少少嘅地區啦，咁其實佢哋都係有呢個唔同嘅。首先咧就係佢哋嘅交通網絡非常之方便啦，都係香港人非常中意嘅所謂鐵路盤。另外都係本地人佢哋真係自己居住同埋中意嘅社區。咁其實喺香港置業投資一樣啦，咁曼谷其實都係非常睇 location 啦，有冇交通去覆蓋啦，同埋係咪當地人中意嘅區域嚟嘅。咁如果你都中意我分享俾大家嘅資訊嘅話咧，歡迎追蹤同埋 follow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同時咧，其實我都有個人嘅 Instagram account 嘅，咁歡迎大家去 follow 我。我會繼續分享更加多世界各地唔同嘅房地產市場嘅資訊俾大家。多謝你哋收睇，下次見，拜拜。